哋請我哋壓軸分享嘉賓葉文祺先生 ，Mr. Harold 葉，係啦。咁都玩得餐啊！真係臨時識時風，怪你過分美麗啊！好啦，而家就怪你過分環保啊！唔係，我成日唔敢講我自己做環保嘅，我回收咧就嗱頭先咧聽咗咁多嘅分享咧，嗱我第一樣想講嘅咧，阿桑你知唔知咧？我琴日拍咗條 YouTube 啊，講環保小知識嘅，嗰個內容就係廁紙啊！哇！係啦，所以真係咁巧，今日咁多人講廁紙。不過咧就個內容咧就等遲啲出咗 YouTube 嗰陣時候，大家可以睇睇啦。今日我又唔再講廁紙啦。咁啊，第二個 message 我收到呢個分享咧，其實我係好感動嘅，因為咧阿 Angel 啦同我頭先阿獅子講啊，其實呢個世界講一樣嘢咧就係叫尊重。呢個尊重真係好重要嘅。Yes。嗱，對人係要尊重啦。其實如果環保嘅話咧，我哋係講緊對佢成個地球嘅尊重嘅。咁呢個亦都係即係我覺得係要呢個好重要嘅 message 嚟嘅。ESG 其中一範就係講人嘅話咧，就係要講尊重啊嘛嚇。咁啊好啦，咁啊第三個 message 咧，咁啊我而家想問個問題先啊，大家有冇做環保㗎？回收，大家有冇做回收㗎？有。回收係咪環保㗎？係。回收係唔等於環保嘅。喂，你冇話等於喎，你話係與唔係啫喎。係 part of the 環保喎。OK，啱。我哋講 wording，你講得啱。啱。嗱，其實我係講咗好多次嘅，回收咧就唔等於環保嘅，因為咧其實回收係啲咩嚟㗎？回收係咧一個好古老嘅行業喎，去到幾古老啊？如果咧大家有冇聽1001夜嘅神燈嘅古仔啊？神燈阿拉丁點樣唔見咗嗰個神燈㗎？啊，因為咧就有個有錢咗之後咧，咁啊有個收買佬就係嗰個巫師扮嘅，話收買爛銅爛鐵啊，跟住個屋企個唔記得係阿媽話：咦，嗰盞燈咁殘咁爛啊，賣鬼咗佢啦！咁啊跟住就回收就係咁嘅嘢嚟㗎啫喎。咁啊咁樣叫環保咩？唔係喎，回收唔一定係等於環保嘅。頭先咧Angel 講咗個 message 咧，就最重要嘅就係要點啊？源頭減廢啦。係啊。係啦，其實咧我哋成日講回收咧，我哋咧喺歐美好多國家咧，以前咧就成日講咧，哇歐美國家咧就做回收做得好好啊，尤其是係塑膠垃圾啊，做得好好。咁但係原來啲塑膠去晒邊度啊？啲塑膠去晒邊度咧？去晒啲第三世界國家，其中以前咧收得最多係邊度啊？就係我哋中國大陸啊！咁啊，中國大陸收咗好多廢膠之後咧，結果咧就發覺個污染就好嚴重啦。咁嘅情況底下咧，就先至後來咧就要一刀切將個廢膠咧就唔俾進口啦。其實而家全世界都要希望咧要做一樣嘢喎，就係話自己垃圾自己處理啊。係啊，啱啱咧又睇咗另一篇新聞喎。咁啊舊年美國有個少女啦嘅，佢咧就想知道咧收咗啲膠去邊度啦。咁於是咧就喺嗰袋回收膠度咧就擺咗個 AirTag 啦，即係iPhone 咪有個 AirTag 嘅，可以知道啲嘢跟住係啦追蹤啲嘢。咁啊後來咧就發覺佢做晒啲回收咧都去晒一個地點度喎。咁我又好奇咁啊走咗去個地點度喎，然之後發覺原來啲廢膠咧其實就喺度堆積嘅啫。咁啊根本係被解決嘅。個政府嘅理由就話我哋間回收廠未搞掂啊，擺喺度先嘅咋，但係唔知擺幾耐喎。所以其實回收咧真係唔等於環保，要源頭減廢。係啦，頭先廚餘都係㗎，即係你諗下，大家食剩嘅明明係食物嘅，自己睇住個胃有幾大咁啊，食多食少咯，唔好剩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解決唔到小蠔灣解決唔到我哋香港嘅廚餘問題嘅嚇。係啊，我都好同意，因為始終咧浪費食物係唔好啊。即係我成日見到人哋咧，你明明食得嗰幾嚿壽司，但係你叫咗2打擺喺度啦。咁呢個係一個 example 啫，唔一定係壽司嘅。咁所以好希望我有
有得葡撻一陣，如果大家都食咗佢，咁有冇會㗎，得？一定。我哋呢度咁多人咧，點食都會食得晒㗎，係啊，係咯。咁所以係啦，阿葉生啊，咁如果你今日咧我哋講咗好多議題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最重要咧，你今日就係講出回收。咁喺個市民方面，佢哋點樣去實行到咧？咁啊嗱，其實就雖然咧，我成日都講即係回收唔等於環保，但係都係要做嘅，即係真係要做嘅。咁而家多咗好多，香港政府都多咗好多方便俾大家，多咗好多綠仔啦。咁啊，雖然咧個廢膠嗰樣嘢咧，我都覺得佢未必解決到嘅。即係1、2號膠冇問題啊，即係啲膠樽啊，後邊嗰啲雜膠咧，我知道，因為我行內人啦，我知道大件事嘅。咁但係我又覺得。咁呢個就政府自己去搞啦。既然係咁，政府要咁做，咪由佢哋去搞咯。咁我哋市民點樣做啊？擠爆佢為止啦！擠爆佢嘅意思就係、真係如果你喺屋企度，哪怕你有少少一個膠嘅嘢，咁你咪收起去，跟住就拎去回收咯。係啦，即係唔怕行多一步。咁啊，我相信而家咧就起碼真係多咗呢啲渠道咧，大家肯行多一步嘅話咧。其實係可以幫到少少嘅，同埋養成一啲習慣之後咧，咁啊你自己都會即係我哋叫做唔係我成日同慈濟一齊合作啦。慈濟佢哋成日講就話結善緣啊嚇，即係我哋都同人與人之間嘅結善緣啦，我哋同大自然之間結善緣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將一啲可以回收到嘅嘢。唔介意行多一步，拎咗去回收桶，拎咗去綠仔，咁等佢可以有機會循環再做咁咯。哦，冇錯啦，咁所以喺呢一度咧，都好希望大家善用啦，我哋能夠見得到嘅回收箱啊，同埋盡量咧環保由自己嘅源頭減廢係開始，最緊要咧就係珍惜食物嗱。一陣間請大家去食嘢㗎，食唔晒咧最緊要去打包，千祈唔好就咁抌咗佢，係咪咁講？係啦，係啦。好嘢！好，咁喺呢度咧，再次係好多謝 Harold 葉文琪先生，咁同埋葉生啊，咁其實咧大家都會記得啦，我呢度仲有其實嗰度冚埋咧好多箱嗰啲貨品都係你間廠㗎，係咁係啊，咁如果一陣間邊個咧需要有啲廚房紙啊，要啲紙巾嘅，就同安琪講，因為我先前都有派過，如果今日需要再派嘅咧，你講俾我聽，不如唔使啦，需唔需要我都派俾大家啦，咁大家今日攞啲阿葉文琪嘅產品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攞埋葉文琪嘅簽名喺上邊咧，就更加好啦嚇。咁咧希望咧，阿葉文琪先生咧，你繼續咧就係樣樣都順順利利啦。繼續喺嗰個回收啊、環保嘅知識方面啊，俾我哋更多嘅智慧同埋更多嘅啟發咯。好多謝晒葉文琪先生，多謝 Harold。